事不宜遲開始啦。咁其實啦，我哋成日都話而家最好嘅時機就係而家。其實我哋加入 New Skin 係喺 New Skin 度發展，其實任何時機都係最好嘅時機嚟嘅。2024年已經過咗第4個月啦，就2日之後就5月啦。其實呢4個月嚟，我哋公司都為大家帶嚟好多新嘅產品啦，好多新嘅商機啦。我哋公司亦都攞咗好多新嘅一啲殊榮啦。咁今日都會逐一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嘅。一直以嚟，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好好嘅產品，好多創新嘅一個科研，帶領住我哋成個美麗與健康嘅成個產業嘅。我哋一直以嚟都係呢個行業嘅一個領先者啦。上年有 TME， 今年有我哋嘅 Wellspar.io， 都係一啲非常之創新、非常之矚目嘅一啲產品嚟嘅。咁點解我哋可以有咁多咁好嘅產品？其實全靠嘅都係我哋嘅科研。我哋 New Skin 用咗即係而家超過2億嘅美元，去有好多唔同嘅一啲科研啦。我哋有好多一啲臨床嘅報告啊，好多嘅唔同學術嘅一啲論文啊、專利啊等等，全部都係我哋自家研發嘅。我哋自家研發嘅一啲嘅唔同嘅科研，其實都係會有我哋嘅一啲全球抗衰老科研顧問團嘅一個帶領啦。我哋公司好多唔同嘅科學家嘅一個帶領嘅。咁大家最熟悉嘅一定係 Dr. Joe Chang 啦。咁亦都趁住今日我哋咁入齊啦，都有一個關於 Dr. Joe Chang 嘅消息啦，想同大家講嘅。咁其實一直以嚟 Dr. Joe Chang 都係我哋創新科研去產品研發嘅一個首席嘅一個執行官嚟嘅。咁不過咧，佢而家呢幾年啦，都開始想退下火線啦。咁佢而家咧就有一個新嘅 title， 大家會見到就係佢係 Chairman of 我哋嘅一個全球科研抗衰老顧問團嘅。佢亦都係個即係首席嘅一個執行官啦。對於我哋嘅呢個抗衰老科研顧問團，咁大家唔需要擔心嘅。Dr. Joe Chang 仍然會喺我哋 New Skin 嘅大家庭入邊，仍然都係會帶領住我哋嘅一個好龐大嘅一個 science 嘅一個團隊啦，帶領住我哋嘅科學家啦，去幫助我哋繼續去研發一啲新嘅產品嘅。咁亦都係會透過我哋2大嘅科研基地啦，一個喺美國嘅 Provo 同埋我哋嘅上海嘅一個創新園區啦，亦都會係咧繼續去帶好多新嘅產品俾大家。咁所以咧，大家咧之後都會一陣間幾分鐘之後啦，都會再講一個少少 Dr. Joe Chang 嘅消息嘅。咁大家咧都要繼續期待啦。咁靠我哋嘅科研啦，我哋嘅產品品質啦，我哋嘅科研團隊啦，咁先至可以咧幫助我哋嘅產品可以得到 beauty 同埋 wellness 咧，都係榮獲 No.1 嘅一個殊榮嘅。我哋好開心啦！我哋上個月香港嘅 Pharmnex 係可以榮獲咗全港呢個綜合營養補充品品牌嘅 No.1，都要俾啲掌聲自己，係啦。另外我哋其實都已經New Skin啦，我哋嘅 Beauty Device Platform 啦，已經係連續7年係全球第1嘅家用美容儀品牌。呢2個嘅 No.1 嘅殊榮啦，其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證明啦，話咗俾大家聽，其實我哋 New Skin 嘅產品係有幾咁好嘅。咁好開心就係我哋上個月啦，3月嘅時候啦，就有一個 Wellspar.io 嘅隆重嘅一個正式上市啦。咁配合住我哋嘅 Wellspar.io 嘅一個launch 啦，其實我都想同大家講就係希望大家咧可以以後去推我哋嘅產品，去介紹我哋嘅產品嘅時候咧，都要繼續咧係講我哋呢個 No.1 Beauty 同埋 No.1 Supplement 嘅一個故事嘅。其實咧，我哋一直以嚟都有好多嘅一啲科研啦，好多嘅一啲實驗啦，都係咧係配合兩者我哋嘅 device， 我哋嘅 supplement 嘅。好似呢個係一個小小嘅例子嚟嘅啫。咁就係我哋嘅 Multi Beauty 同埋我哋嘅 Wellspar.io 一齊去使用嘅時候，個效果係可以加成嘅。除咗呢一個例子，我哋嘅LumiSpa 同埋我哋嘅 Collagen 一齊去用，其實都有個加成嘅效果。咁大家都可以藉住我哋呢2個 No.1 嘅一個殊榮，去幫助大家去推動同埋介紹、分享更加多嘅產品俾到身邊嘅朋友。大家都要藉住我哋之後 marketing 嗰邊，我哋喺 Facebook 啊等等都會越嚟越講得多，就係呢個1+1嘅一個殊榮，1+1嘅一啲 science 嘅。咁
就除咗我哋即係 Wellstar.io 有唔同嘅一啲即係誕生之外啦，咁其實食住我哋嘅 Wellstar.io 嘅正式上市，咁我哋嘅 Vera 亦都喺3月嘅時候同步已經上咗線㗎啦。咁如果仲有邊個朋友係未連接 Vera 嘅，咁記得今晚事不宜遲啦，第一件事就要上去做咗先啦。咁除咗我哋嘅同埋我哋 IoT 呢樣嘢去一齊去做一個嘅介紹之外啦，咁其實咧我哋為咗去迎接我哋 Wellstar.io 嘅上市，咁就相信大家喺銅鑼灣，大家一定係成日蒲銅鑼灣㗎啦，同埋就算喺我哋嘅 YouTube、喺我哋嘅 Facebook 都會經常見到呢一條片，就係容祖兒幫助我哋拍嘅一條電視嘅廣告啦。3月份嘅時候喺呢個 Times Square，成個大件事都已經播咗1個月啦。咁4月份嘅時候咧，亦都喺呢個嘅 JP Plaza 啦，銅鑼灣嗰個翡翠明珠戲院出邊，咁亦都係播，即係4月份嘅時候，亦都係有播緊嘅。咁聽日最尾一日啦，咁如果有朋友未打卡嘅，咁就把握聽日最尾一日，快啲去打卡啦。咁除咗我哋有呢啲咁大型嘅廣告之外啦，我哋亦都會有好似係泳兒啊、容祖兒啊唔同嘅一啲美妝嘅博主啊，都有咧幫助我哋去分享我哋嘅 Wellstar.io 啦，都有唔同嘅一啲可能係明星啊、運動員啦，同埋咧一啲雜誌嘅編輯咧，有去幫助我哋去介紹啦，同埋分享啦我哋嘅 Wellstar.io 佢哋用完之後嘅一個用後感等等嘅。咁呢一啲咧都係希望可以幫助到大家啦，去分享我哋嘅產品啦，令到咧我哋嘅產品嘅曝光率咧可以越嚟越好嘅。咁除咗我哋嘅 Wellstar.io 呢個特別嘅隆重登場之外啦，我哋上個月最開心嘅就係我頭先講過㗎啦，我哋全港排名第1綜合營養補充品牌嘅一個殊榮。咁好多伙伴都有問一個問題，就係點樣計出嚟嘅？咁呢度都同大家去解釋一下啦。咁其實就係由 Euro 下面啲細字，其實大家之後都係放大嚟睇。咁就係由 Euro Monitor 去計算嘅。咁就係2023年我哋產品嘅銷售金額去作為一個嘅準則嘅。咁我哋榮獲咗第1名啦。咁其實第1名同埋第2名都有要一啲距離咧，我哋先至可以獲得第1名嘅。咁所以呢一個嘅殊榮，亦都係可以斷定咗我哋嘅品牌喺香港嘅一個地位。咁亦都係要俾啲掌聲自己啦，俾啲掌聲公司啦。我哋都係要多謝大家伙伴們同埋我哋好多嘅用家嘅支持，咁先至可以咧令到我哋 Farners 呢個品牌係打造成一個照顧香港人全方位唔同營養需要嘅一個產品嚟嘅。咁就頭先上年都有提及過紅谷啦，咁其實紅谷呢樣嘢喺全城都係非常之轟動啦，成個亞洲都好緊張啦。咁其實我哋香港嘅產品冇，即係我哋 New Skin 嘅產品冇受到影響，其實都係因為我哋一直有好好嘅6S 嘅把關啦，好好嘅科研，好好嘅科學家嘅一啲團隊嘅安全嘅把關，先至咧可以帶到一啲咁優質嘅產品俾大家。咁亦都希望大家係藉住呢樣嘢，去更加好咁樣去推廣我哋產品嘅功效啦，同埋我哋產品嘅安全性嘅。好啦，咁就除咗受到用家、受到各位伙伴嘅肯定之外，咁其實我哋亦都係好多媒體都已經上個月有爭先去幫助我哋去報導咗啦，我哋獲得呢一個 No.1綜合營養補充品牌嘅一個殊榮㗎啦。咁呢2個報導都係我哋香港一啲比較領先嘅媒體嘅一啲報導嚟嘅。如果大家未睇嘅或者未 share 未 like 嘅，咁記得快啲上翻我哋嘅 Facebook 啦，去 like 翻、去 share 翻、去分享翻俾我哋嘅朋友啦。好，咁就藉住我哋即係都想慶祝我哋得到呢個 No.1嘅殊榮啊嘛，咁所以喺3月尾至到我哋成個4月嘅時候啦，我哋都有2個黃牌套裝嘅一個優惠嘅，咁就係買我哋嘅黃牌套裝就會送1盒嘅奶瓶。有邊個朋友未買嘅？未買嘅話就未買啊，未買咁你聽日趁住聽日最尾1日或者而家 Newtown 即刻落單係啦，即刻去買，仲可以繼續享有到我哋嘅奶瓶嘅。咁除咗有呢個 Life Pack 嘅優惠之外啦，我哋咧亦都係有個 S3 嘅 challenge。
應該在場應該所有人都參加咗啦。如果未參加亦都係啦，聽日最尾一日快啲上去 showcase 去參加啦。咁我相信在場嘅人都一定係5萬分以上㗎啦，都一定咧係可以攞到咧我哋個 new buy-in 㗎啦。咁大家咧，如果聽日都真係會上去 showcase 嘅話啦，都不妨再留意一下，我哋喺 showcase 上面都有一個新嘅一個裝置，咁就係喺嗰個 beauty room 出邊嗰個位置啦。大家可能會見到已經有幾屋柱喎，咁其實咧佢就係俾我哋投票嘅，咁就係投選你最喜愛嘅 Farmnext 產品，咁大家咧就可以攞一粒呢個粒粒啦，其實佢就係我哋 No.1 嗰個 logo 嚟嘅，係啦，咁然之後你就可以撳落去你最中意嗰個產品上面。我今日暫時見到好似排第一嘅係 Live Pad， 係啦，咁聽日後日有冇其他嘅改變啊？咁就點解要投票？就係投票出最受歡迎嘅產品，我哋有機會做一啲特別嘅優惠去回饋翻俾大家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就踴躍啲去投票啦，都叫多啲嘅朋友上去投票啦。咁就睇下邊個產品可以勝出啦。好，咁就4月份嘅時候咧，亦都有一個新品係上市嘅，就係我哋嘅護肝排毒配方 Detox Formula。呢個亦都係我諗一出就好快賣晒，好快之前已經低高打啦。咁就聽日就最尾一日係有我哋呢個優惠孖裝嘅，咁所以大家都記住喺5月之前啦，就買埋我哋呢個嘅優惠孖裝。咁當然呢個產品係一個long term 嘅已經推出咗嘅產品嚟㗎啦，大家之後每個月都可以 keep 住去購買嘅。呢個產品有咩好？就係幫助我哋去促進翻我哋肝臟嘅排毒，第1階段同埋第2階段嘅排毒嘅，即係點啊？即係幫助我哋身體入邊嘅毒素可以更加好咁樣轉化，然之後去排走翻出嚟。咁而且佢入邊都有一啲好好嘅抗氧化物啦。而且佢可以提高翻我哋肝臟呢個抗氧化劑谷胱甘肽嘅一個水平。谷胱甘肽係我哋成個人嘅排毒過程入邊非常之重要嘅一個抗氧化劑嚟嘅。咁基本上做得香港人嘅，邊個冇壓力啊？邊個唔需要排毒啊？係咪？咁所以呢個產品係真係每一個都市人都需要嘅一個產品嚟嘅。咁除咗我哋4月份有呢個新產品啦，我哋5月咧都有一個新產品會帶到俾大家嘅。咁就係我哋活顏倍大免疫嘅補充裝啦。咁大家可能睇到其他國家嘅 website 都可能已經留意到佢㗎啦。咁我哋 Nu Skin 一直以嚟都係講求環保㗎啦，其實成個香港都係講求環保嘅，係啦。咁為咗個環保嘅方面，我哋就推出咗呢個嘅補充裝啦。咁就每年你哋在座每一位都可以慳到1公斤嘅玻璃嘅，咁就配合埋個垃圾徵費，大家又慳咗成交喎。咁講開慳錢啦，咁其實咧我哋隆重推出咗 TNDU 大家關心嘅一定價錢啦。咁我哋咧玻璃樽裝嘅 TNDU 藍豬豬咧都有一個嘅價格調整。咁價格調整，大家聽到可能唔一定要加價咧。咁大家仔細啲留意翻啦。咁其實咧，我哋為咗更加貼近全球產品嘅價錢啦，咁其實咧係會比以前更加優惠嘅。咁大家以後就唔使慳住啲藍豬豬用啦。係啦。大家反應非常之好啊！咁大家記住，咁除此之外，呢個你已經好興奮啦。我哋5月份亦都會有我哋 TNDU 嘅優惠嘅，係啦。咁就係會有1樽嘅玻璃樽裝啦，然之後再加3個嘅補充裝嘅，係啦。咁5月份亦都會有一個優惠，所以大家把握5月份。5月3號優惠就會開始啦，5月1號就會開始我哋嘅價格調整㗎啦，咁大家可以率先知道翻我哋呢個嘅新嘅一個價格嘅一個調整啦。好啦，咁就未來會發生啲咩咧？6月份我哋嘅 S2O 又翻嚟啦。邊個上年參加咗㗎？哇，好多人舉手，係啦，我都去咗。咁就今年就會係6月8號至到6月9號，咁係星期6日嚟嘅。未參加嘅朋友，俾條片大家睇下。
好，咁點解可以有飛呢？大家有咩資格先至可以參與呢？咁之後詳情就之後再公佈啦。咁今次嘅 SO 我哋會玩嘅嘢啦，同埋我哋有得試嘅產品啦，亦都係會全部唔一樣㗎啦。咁所以咧，希望大家都可以爭取到門票。咁我哋6月嘅時候咧，就可以喺現場見到大家啦。咁除咗我哋6月有呢個 SO 之外，亦都有一個好消息俾大家，就係頭先我有講過啦，關於 Dr. Joe Chan 嘅消息啦。咁佢就會親自嚟到香港同大家見面啦。咁大家咧就 mark 低個日子咯喎，咁就係6月19號星期三，咁就會喺一個香港嘅會議展覽中心嘅。咁就上面都有第一輪嘅訂票啦，同埋我哋第2輪嘅訂票嘅一啲詳情啦。咁詳情我哋之後咧都係會再公佈嘅。咁不過大家 mark 定大家嘅日曆啦，係啦。咁就大家可以到時候啦，Dr. Joe Chan都會再講多少少我哋呢一個即係全球大健康嘅一個嘅商機啦，未來我哋產品嘅一個趨勢啦，我哋 Nu Skin Pharmix 等等產品嘅一個科研嘅實力嘅，好，大家都要期待一下啦。好啦，咁頭先我又講咗好多即係產品上面嘅嘢啦，亦都有講咗我哋好多片啊，我哋好多嘅一啲唔同媒體嘅一啲報導啊，可以喺邊度睇到咧？咁其實大家要快啲 mark 低，就係我哋有2個 Facebook page 啦，我哋有一個 Instagram 啦，同埋咧我哋有 YouTube channel 嘅。咁我哋咧其實好多唔同嘅產品嘅資訊啦，都會喺呢4個平台嗰度咧係去發放出嚟嘅。咁大家咧記住，呢4個平台都一定要 like 咗佢啦，甚至乎係校埋嗰個小鈴鐺啦，等佢一有新 post 嘅時候就會有提醒大家可以去睇翻啦。好，咁另外咧，我哋嘅 Instagram 啦，我哋嘅 IG 啦，其實咧都有一個新嘅一個資訊頁面㗎。咁其實大家 scan 呢度就會睇到啦，再唔係就去翻我哋嘅 Instagram 上面啦，撳翻我哋下面條 link 啦。咁其實咧都會一個 page 已經會出到晒我哋所有嘅 new town 啊，我哋 new channel 啊，我哋嘅 ordering page 啊等等 Facebook 啊等等嘅一啲資訊。咁方便大家去即係介紹新朋友去使用嘅時候啦，咁都會咧係更加方便嘅，係啦，就係點擊一條 link tree 嘅 link 就可以㗎啦。咁大家就可以喺上面揾翻我哋唔同嘅啲產品嘅短片又好啦，產品嘅相啦，我哋一啲 product 嘅 PPT 啦等等啦，都可以係喺 New Channel 嗰度揾到啦。咁喺 IG 上面亦都可以好簡單咁樣就已經去到 New Channel 嘅位置，亦都可以睇翻我哋 Instagram 唔同嘅 post 啦咁樣。咁就甚至乎 ordering page 都可以即刻去到嘅。更加方便大家去使用嘅，咁所以大家都記得快啲即刻 like 翻我哋嘅 Instagram 啦。咁就講開我哋好多唔同嘅一啲幫助大家去推廣我哋 Nu Skin 嘅 branding 啦。我哋咧今日咧都有條新嘅我哋香港製造嘅 branding video 咧去帶到俾大家嘅。咁我哋就去片啦。1984年 Nu Skin 喺美國猶他州創立，並喺1996年喺紐約證券交易所上市。2009年 Nu Skin 成立抗衰老科研顧問團及抗衰老科研中心，中心設有12個精密實驗室，並喺第2年投入1億美元喺美國猶他州總部打造 Nu Skin 全球創新中心。1991年 Nu Skin 進軍首個亞洲市場香港，並於2003年進軍中國大陸市場。2014年 Nu Skin 投入近5億人民幣喺上海打造大中華創新總部園區，並喺2023年興建2期，佔地近6個標準綜合場，投資約3.6億人民幣。目前 Nu Skin 已經遍佈全球近50個市場。作為全球美麗與健康共融嘅領導品牌， Nu Skin 秉持2大基石：創新科技同品質措施。Nu Skin 擁有強大嘅全球抗衰老科研團隊約75人，同時投入咗2億美金作研發資金。喺品質措施方面，我哋為產品嘅研發同生產制定咗專門嘅6S 標準，選用醫療級生產廠房，確保產品符合相關嘅政府規範同要求。6S 品質措施包含咗一系列環環相扣嘅精密監管行為，從選材到生產，均一絲不苟。Nu Skin 連續6年蟬聯全球第1居家美容儀系列品牌，其
其中 A Shop Movie Star 上市1年半售出200萬部，即係每30秒售出1部。2023年又推出革命性產品 A Shop World Spa IO， 開創美麗與健康共融美體熱先河。Farmlash 作為兒科營為基礎嘅營養補充品牌，喺2023年一躍成為全港排名第1綜合營養補充品牌。New Skin 不僅係健康同美容行業嘅領導者，更致力改善世界各地人們嘅生活品質。而新鮮的力量基金會香港分會同香港兒童心臟基金會已經攜手走過18載。此外 ，New Skin 多年亦致力喺可持續發展，做出有益於地球同環境嘅積極措施，例如縮減 A Shop Movie Spa 包裝盒尺寸。而我哋要嘅就係憑藉多元富能嘅創意平台，致力成為